people who weren't at our last meeting. Then we'll move on to the department. 有啲美國顧問公司提議企喺度開會嚟節省時間。不過咁就唔多啱呢位日本總裁，因為佢中意閉目沉思，然後先做決定。黑埋眼唞下，泰國人本來唔介意嘅，但係咁樣出腳板就好冇禮貌啦。而呢一個手勢就會令一啲希臘人好介意。匯豐一向重視當地智慧，尤其係理財方面，因為我哋明白喺每一個地方學到嘅，亦可以令我哋遍佈全球嘅客戶都獲益。匯豐環球金融，地方智慧。